Hello， 大家好，我係 Vincent。咁因為咧之前咧我就同兩位朋友咧就去咗呢個蘇梅島啦。咁其實咧今次嘅影片咧就主要係俾大家睇翻我同翻我啲朋友咧去咗蘇梅島嘅時候咧，咁去咗啲咩地方。咁因為咧今次我哋都係租車自駕遊啦，咁所以咧大部分蘇梅島一啲嘅景點咧，咁其實我哋都去到嘅。咁尤其 Google Map 可以睇到嘅地方，咁你可以咧就睇翻我嘅影片裏邊咧。就撳翻嗰啲嘅名出嚟，就一定可以揾得到噶啦。事不宜遲啦，咁而家就可以俾大家去睇翻今次我喺蘇梅島上面嘅影片先。基本上咧，今次我哋係環島遊嘅，大部分遊客會去嘅景點咧，我哋都有去到嘅。所以咧，今次就會快速地同大家去回顧翻我有去過嘅景點。假如你會去蘇梅島揸車自駕遊嘅話，呢一個就絕對值得你參考嘅。首先講明嘅係自駕遊啦。頭幾日咧，因為只有我一個人嘅緣故，我只係租咗架電單車咧，就喺蘇梅島嘅本島就周圍去嘅啫。租電單車嘅費用咧，每一日就大概為250泰銖去到350泰銖，咁就要視乎你間鋪頭啦，同埋嗰個電單車嘅性能啦。過咗幾日之後咧，因為我要去 meet up 嗰啲朋友啦，咁所以咧我就改由租電單車變咗為私家車啦。租車嘅費用咧就大概係每一日1000泰銖左右嘅。咁如果你租嘅日數係更加長嘅話，店家咧就通常都會俾翻個折扣你。講價之外咧，大家記得喺攞車嘅時候拍低影片，避免喺日後還車嘅時候咧有一啲無謂嘅爭拗。自駕遊嘅第一站咧，我哋就嚟到呢一個蘇梅島近中部嘅欖末 Waterfall 瀑布。呢一個瀑布咧就有分1區同埋2區嘅，而我哋咧就去咗第一區先。第一區嚟講咧就比較容易行嘅，基本上咧你只要揸車去到門口，行3分鐘咧就可以去到瀑布啦。咁當然啦，瀑布嗰邊咧就會有好多人影相啦。假如你打算喺瀑布影相嘅話，我會建議你着泳衣、泳褲同埋拖鞋，而且咧亦都準備埋毛巾，咁就算係濕咗身都萬無一失啊嘛。而瀑布嘅第2區咧就比較接近行山嘅路線，要睇到瀑布嘅話咧就要行到比較高嘅上游先見到啦。咁因為咧我哋就講行程，咁所以我哋最終咧亦都只係行到去第1個瀑布下游嘅位置，咁就已經掉頭走啦。呢個景點咧事實上就唔算真係好壯觀，我會推薦呢一啲比較喜歡郊遊嘅朋友，如果睇風景嘅話咧，其實真係唔需要特別過嚟噶啦。作為打卡評級嘅話，我會俾3粒星。如果你嘅酒店係位於蘇梅島北部，我相信你一定唔會錯過漁人村 Fisherman Village。係佢每一晚晚上6點鐘開始咧，就會變成步行街。喺正門入口嘅旁邊咧，就會有好多唔同嘅小店啦。咁佢哋就會賣一啲嘅紀念品啦、藥妝同埋一啲嘅按摩店都會有嘅。轉彎之後咧，就去到漁人村嘅主要步行街，兩旁咧都主要係一啲嘅餐廳啦。靠海嘅餐廳咧，一般消費嚟講就會比較高，但係相對上佢哋嘅裝修同埋環境亦都比較吸引。想要影相打卡吹海風，靠海邊嘅餐廳係一個好嘅選擇。如果想要價錢比較貼地嘅餐廳，可能選擇唔係靠海嗰邊就會比較適合啦。步行街裏面咧，就除咗個餐廳之外，仲有好多唔同嘅本地旅遊團中介，佢哋都算係非常之有禮貌同埋解釋得唔錯。而我哋亦都感受唔到有 hard sell 嘅情況嘅。最終咧，我哋都報咗2日唔同嘅外島旅遊團，旅遊團嘅質素好唔好咧？我稍後就會同大家講。咁而去到步行街嘅最尾，最遠個彎咧就可以到達夜市噶啦。不過咧，我就忘記咗影相同埋拍影片。如果想要喺蘇梅島北部揾夜市嘅話，記得行到去 Coco Time 餐廳嘅路口轉左就已經係噶啦。位於蘇梅島東北邊嘅一個彩色寺廟屈撇乃欖寺廟係位於一個人工湖上面，裡面咧就有2座唔同嘅巨像，右邊就會有千手觀音，左邊就係彌勒少佛。少佛嘅旁邊咧仲有4座唔同嘅神像，其中包括象神同埋4面佛唔同嘅神像等等。正中央嘅寺廟裏面咧就充滿住色彩斑斕嘅壁畫，難怪咧就會被稱為呢一個彩色寺廟。雖然寺廟裏面咧色彩就好豐富，但係各位咧就記得要喺衣着上面都要尊重同埋合適。女士咧唔可以穿着短裙嘅，或者進入寺廟嘅時候記得要除鞋等等。人工湖旁邊咧就有地方可以俾錢買魚糧餵魚噶啦，周圍亦都有好多貓貓同埋白鴿，好多唔同嘅動物，大部分咧都唔會驚人嘅。咁中意小動物嘅朋友咧就可以同佢哋影下相玩下咁啦。我自己咧認為呢一個地方咧就似一個景點多過係寺廟。如果要喺呢個景點上面打分嘅話，我會俾3粒星。
同樣位處於蘇梅島東北部嘅私人海灘湯辛貝裏面咧就有一個私人嘅度假村。咁由於佢係私人海灘，而且咧就距離市中心只有一段嘅路程，所以咧外來嘅人咧就非常之少。我喺 Google Map 上面見到嘅評論咧，亦都非常之極端嘅。有啲人咧就會覺得係好中意呢個海灘，形容佢係一個天堂；有啲人咧就會嫌佢細，嫌佢唔方便。我自己個人咧就好中意呢一度啦。呢度嘅環境咧可以俾你感受到與世隔絕，享受翻一種自由自在嘅寧靜。如果你真係需要方便同埋熱鬧嘅話，咁點解唔去芭提雅或者布吉呢？2,000，因為呢幾日咧，我就喺蘇梅島咧，我覺得其實冇乜地方咧個海灘咧係可以咁靚嘅，因為嗰啲海浪咧就超大啦，同埋喺水呢度混濁啦。咁呢邊嗰個海灘咧，其實就唔係好多遊客啦。咁而亦都真係即係個水又清，咁所以就我覺得真係 OK。即係我認為呢一個並唔係一個景點，而係一個度假村，所以今次我就唔會評分啦。接住落嚟，我哋就嚟到蘇梅島山頂餐廳 The Roof Samui。呢個餐廳咧都係我哋自己揸車上嚟嘅。大部分餐廳嘅座位咧都係位處於露台上面，而喺露台上面食嘢嘅話咧係唔會有凳嘅，只係得豆袋梳化。咁不過當然啦，咁樣坐嘅話咧就真係好 chill 好舒服嘅。最主要嘅係你可以喺度打卡，同埋欣賞到成個蘇梅島景色啊嘛。食物水準方面，作為蘇梅島嘅網紅餐廳，價錢嚟講當然唔會話太低啦，但係食落去咧又可以做到對得住佢價錢上面嘅水準。尤其嗰個椰奶雞湯嗰種嘅奶味非常之濃郁，食落去嘅葉咧亦都非常之新鮮嫩口。呢道菜絕對係我哋最滿意嘅一道菜。如果要嚟到蘇梅島揾一個最想要佢嘅打卡餐廳，我認為呢一度係絕對需要過嚟嘅。We have the area for parking for the restaurant. Okay. It's on the corner near the main road. Okay. We have for like Jackson Baht. Okay. 50 baht for one person, go and back. 接住落嚟，我哋嚟到蘇梅島東邊嘅 Nakhon View Point， 因為我哋只係喺揸車嘅途中經過啦，咁所以咧逗留嘅時間就並唔會好長嘅。基於我個人係非常之中意海洋，但係因為我住喺曼谷又長期見唔到海呢，俾我喺咁風和日麗嘅天氣底下，可以喺度好好咁享受下海風，睇下風景已經覺得係好舒服、好暢快噶啦。呢一個景點呢，就唔係一定要過嚟嘅，但係如果有揸車經過嘅話，就一定要停低。如果唔係嘅話，你一定會錯過咗可以好好欣賞嘅海景，有一個非常之靚嘅地方俾你去影相打卡嘅。無論如何，我哋都記得要好好跟隨住呢一度由中國領事館發出嘅指引，唔好做出一啲不文明嘅行為。你知啦，呢啲嘢俾人影到好收家噶嘛。我嘅評分呢，就係4粒星，有經過嘅話就一定要停低噶啦。位於蘇梅島東岸嘅茶文海灘係最受歡迎嘅海灘，呢一邊嘅海灘咧就超級長嘅，大部分嘅高級酒店咧都係鄰接住個海邊噶啦，而呢邊嘅玩樂設施亦都非常之豐富噶，譬如有水上電單車同埋海上拖傘等等。我哋有經過一間叫做仙嘅 Beach Club， 望落去咧都算豪華同埋高級嘅。如果有一大班朋友喺度一齊玩嘅話，咁應該幾開心嘅。假如你係住喺茶文海灘嘅話咧，附近仲有大型商場 Central Samui 同埋蘇梅夜市。我會形容呢一個市中心範圍係方便同埋多姿多彩嘅。評分嘅話，我會跟翻大方向，可以俾翻5分嘅。好啦，跟住咧我就要講呢一個我最中意嘅環節，就係 local tour 啦。本身我就冇乜期待嘅，咁但係去到之後咧，我發覺就係超級正嘅。local tour 本身咧，佢哋就會有車揸過去酒店啦，然後就會直接送到你去碼頭噶啦。碼頭嗰邊咧就會有幾塊餅同埋即沖嘅奶茶咖啡俾你做早餐嘅。大部分嘅浮潛裝備咧，船家嗰邊都有提供噶啦，譬如呢一個嘅潛水鏡同埋救生衣等等。所以即使冇準備嘅朋友咧，完全唔需要擔心嘅。不過記得唔好唔見，因為賠起上嚟咧，幾乎貴過去買啊！船家會有安排咧，咁其實就會分小組嘅，咁所以咧大家都會手上邊有自己嘅顏色彩帶，嗰條手帶都唔好唔見啦。坐快艇嘅船程咧，通常都需要1個鐘嘅。如果平時比較容易暈船浪嘅朋友咧，最好食定暈浪丸啦。
第一站咧，我哋去到呢個叫做角惠曳群島嘅船家咧，就安排咗45分鐘俾我哋去浮潛啦。如果你唔識游水嘅話，可以着住救生衣喺水面浮下咁望落去海底。如果已經有一定經驗嘅話，亦都可以好似我咁，直接潛入水裡面去欣賞水底嘅景色㗎。玩完浮潛之後咧，船家就會帶我哋去到呢一個叫做咪角嘅島仔，去睇呢一個翡翠潟湖嘅。潟湖其實究竟係咩嚟呢？潟湖本身喺好長時間之前呢，其實係一個海灣嚟嘅。咁但係因為自然嘅沙土沉澱啦，令到呢一啲嘅海灣最後形成一個湖啦。某啲嘅潟湖咧，到今時今日咧，同個海咧係依然係相通嘅。咁所以咧，喺潮漲或者潮退嘅時候咧，都會有海水湧入同埋湧出，以至到我哋今日見到嘅潟湖咧，裡面依然係充滿住海水同埋海底生物嘅。喺落船之後啦，我哋要走15分鐘嘅路程咧，先至可以過到去潟湖嗰邊嘅。我哋要沿住扶手梯行上去比較高嘅位置，再由上面咧行翻落到去潟湖嗰度嘅。體力上咧都需要有少少嘅要求㗎。如果你有帶小朋友同行嘅話咧，希望你唔使手抱佢，而係佢可以自己行，咁你就舒服好多啦。以我所見過嘅潟湖嚟講咧，呢一個並唔算好壯觀，相對我喺 Krabi 見到嗰個咧，嗰個真係靚好多嘅。但係作為成個行程裡面其中一個景點啦，我自己覺得咧就已經非常之唔錯啦。因為接住落嚟咧，我哋仲有更加多唔同嘅地方可以去，總唔能夠一次過可以滿足晒所有嘅期待㗎嘛。睇完潟湖之後咧，船家就會帶我哋去到島嘅另外一邊去食午餐㗎啦。去到之後咧，我哋都係食嗰啲嘅2餸飯或者3餸飯啦。不過食落之後又覺得 OK 唔錯喎，咁所以咧呢樣嘢係超乎咗我嘅期待嘅。食完午餐之後咧，你可以按住自己嘅喜好啦，喺呢邊玩獨木舟浮潛或者純粹休息都 OK 嘅。而我自己咧就選擇咗休息啦，同埋撚下貓咁啦。咁因為咧我仲要保留體力去下一個景點啊嘛。去到今日行程裏面咧，最後一個景點啦，就係呢個安通國家公園。呢個國家公園咧係需要俾入場費嘅。咁入場費嚟講咧就係300泰銖。喺旅行團嘅團費裏邊咧並唔包括嘅。呢個國家公園咧，你除咗可以跟旅行團過嚟之外咧，亦都可以自己包船過嚟嘅。咁而你可以選擇入住呢一邊嘅設施，或者喺度露營都得。每一種嘅設施咧都有唔同嘅收費嘅。你可以睇翻國家公園嘅指引而去選擇翻一個最適合你自己嘅行程嘅。到咗國家公園咧，咁你都可以有自由活動嘅時間噶啦。咁你可以去選擇浮潛休息或者去行山。我就建議會去行山噶啦，因為咧上邊有好靚好多嘅風景可以俾你睇得到嘅。上到山頂之後，你可以觀賞呢一個海域方圓102平方公里，而又有42座小島嘅群島景色嘅。行山嘅來回時間咧就大概為45分鐘左右啦。行山嘅石級咧就比較高同埋大嘅，我建議你會着一啲比較適合行山嘅膠鞋先至好去。如果唔係咧，就好似我咁着拖鞋嚟嘅話咧，最終我都係選擇會手揸拖鞋，改為赤腳徒步上山嘅。不過又咁講，其實又唔係好難嘅，因為大部分都係石級，唔係沙石。咁只要你嘅動作唔係好大嘅話，其實對雙腳咧係一啲傷害性都冇㗎。正所謂到此一遊，最大嘅收穫咧，當然係喺度打卡影相啦。而我哋嘅船家咧，亦都非常之識做嘅，佢哋會幫我哋去影相啦，服務態度咧都非常之殷勤，每一張影出嚟嘅相咧都非常之有水準嘅。所以呢啲嘅船家佢哋影相出嚟嘅表現同埋佢哋嘅態度啦，我係完全非常之收貨噶啦。嗱，雖然佢哋嘅服務咧雖然好好啊，咁但係都唔需要咁趕急嘅情況底下去俾小費佢哋嘅，因為喺回程當中啦，佢哋都會拎個小費箱出嚟噶啦。咁不過咧個小費上面咧就冇一個最低消費嘅要求嘅，個客可以按住自己隨心嘅打賞去進行，成個過程咧係感到非常之舒服嘅，完全唔會有任何壓力。咁直到最後咧，佢哋都會送我哋翻去所屬嘅酒店。對於第一日安通國家地理公園呢一個行程，我就非常之滿意啦，建議你一定要去。嗱，去到第二日嘅行程咧，中介嗰邊就推薦咗我哋跟隨另外一個旅遊團。咁呢一個旅遊團咧，同翻第一日嘅旅遊團嘅服務咧，其實就不相伯仲噶啦。咁同樣佢哋都會去到酒店接你啦，早餐咧亦都係非常之普通嘅。咁不過最重要嘅就係，我認為今次嘅蘇梅島旅程當中咧，我哋去咗最靚嘅海島同埋海灘噶啦。今日我哋要去嘅第一個海島咧，就叫做蘭嶼島。咁呢一個海島咧係因為屬於私人性質嘅啦，咁所以咧
每一個登島人士咧都需要俾250泰銖嘅入場費嘅。而除咗要俾入場費之外咧，上島嘅遊客咧咁其實亦都係禁止帶樽裝水上去嘅。咁因為島主們都希望上嚟嘅遊客都會喺上面消費啊嘛。南園島咧上面我哋可以逗留嘅時間就會係1.5個小時。船家嗰邊咧亦都建議團友們啦咁行上山，去山頂嗰邊咧睇咗風景，影咗相先嘅。喺南園島從海灘行到上山頂嘅路程咧，其實就唔算非常之難嘅，但係排隊嘅人咧就真係超級多。咁所以喺你登島之後咧，唔好理371，即刻衝上去頂上邊。如果唔係咧，排隊影相都有排你等啊！從山頂上面打完卡，落翻到去海邊嘅時候咧，你會好不其然地講3個字就係 WTF。點解呢邊嘅海水咧就可以咁清咁靚嘅呢？而且呢邊咧就充滿住好多唔同嘅外國人啦，非常之多嘅美女同埋俊男。不過由於行山同埋浮潛已經佔咗唔少時間啦，咁所以咧最後我都冇邀請到任何嘅女士去影相嘅。呢一個對我嚟講算係一個最大嘅遺憾。對於追求最靚同埋最舒服嘅海灘嘅我啦，呢個海島啦，我係絕對會俾5粒星嘅。去到蘇梅嘅話，必定要將南園島加入到你嘅行程上面。如果你去蘇梅玩，但係你冇嚟到呢一個海島嘅話，必然係你最大嘅損失。點解呢？因為我哋嘅船家咧，佢會幫我哋去影相打卡之外啦，咁佢亦都會用佢自己個 GoPro 咧去幫我哋影相嘅，影出嚟嘅效果咧係一啲都唔差嘅。而喺個旅行團完結咗之後咧，你亦都可以免費下載翻嗰啲相。你明唔明啊？係免費啊，係免費啊！喺今時今日呢一個世代裏面咧，我去過好多地方，玩過好多唔同嘅活動，嗰啲嘅主辦團體咧都會幫我哋拍片同埋影相嘅。咁但係所有嘅照片同埋嗰啲嘅影片咧，全部都係要另外收費嘅。嗱，我唔對佢哋嘅拍攝上面咧有任何嘅要求或者個品質上面嘅保證噶啦，而純粹咧喺旅遊嘅記錄方面咧，我已經覺得呢一個係一個非常之偉大嘅創舉。作為一個長期單身獨遊嘅自己，咁有人去幫你拍到片、影到相，我已經覺得真係超正。最緊要係唔收錢啊嘛！離開南園島之後呢，我哋就會喺龜島嘅其中一個灘上面去食午餐噶啦。而呢個午餐呢，其實都唔係有好大嘅特別之處嘅，咁所以我都唔去介紹咁多噶啦。咁不過呢，呢一個龜島呢，真係非常之大，船家呢就冇安排任何嘅活動呢，就喺呢一個餐廳嘅周邊。而我哋呢，喺完結咗午餐之後呢，咁就會開船去咗另外一邊嘅海灘進行呢一個浮潛嘅活動。喺龜島潛水嘅話呢，咁今日呢一個潛水區就比之前我哋去嘅就更加好啦，因為呢一邊嘅珊瑚就會比較多啲，而潛水嘅深度呢就大概有4至5米啦。所以如果你唔識得去 free diving， 而只不過呢穿着住救生衣喺個水面度浮下咁睇呢，咁可能比較難去睇到水底裏邊嘅珊瑚啦。浮潛嘅環節咧完結咗之後，船家咧亦都帶咗我哋去另一邊嘅小島。咁呢一個島咧就叫做柏岸島。我哋上到嚟呢個島嘅時候咧，就已經係落緊雨噶啦，非常之唔適合浮潛活動。最終咧，我哋只不過喺上面嘅餐廳咧行咗一陣咧，咁就走咗噶啦。我認為咧柏岸島就唔適合咁趕嘅行程嘅，感覺上咧就有啲到此一遊嘅感覺。而呢一個島咧最享負盛名嘅就係每一個月都會有嘅 Full Moon Party， 每一個慕名而嚟嘅玩家啦，飲酒、迷幻、音樂等等啦，咁其實咧喺 Full Moon Party 咧上面都可以得到佢哋非常之大嘅滿足。對於柏岸島今次一閃即逝嘅經歷咧，令到我對呢一個島咧可以話係完全唔了解。有機會嘅話咧，我一定會再嚟呢一度嘅。今日嘅行程咧，我就會評分喺合格以上嘅。南園島嘅行程咧，我就非常之滿意啦。龜島同埋柏岸島，由於島嶼太大嘅關係，根本就冇可能進行任何探索。我認為咧，呢兩個島就有更加多可以被發掘嘅空間。希望咧日後仲可以安排到更加多嘅時間嚟到呢兩個小島啦。咁又或者可以考慮一下喺呢邊生活，俾我可以有更加長嘅時間去接觸海洋啊嘛。好啦，咁大家咧睇完頭先嘅影片啦，咁唔知大家又會唔會有想去呢一個蘇梅上面嘅衝動啦？咁我自己去咗蘇梅嘅時候咧，一開始我其實都冇咩期望嘅，咁尤其喺本島上邊咧，我哋就過咗幾日啦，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就吸引到咧就一般嘅啫，咁反而就真係 join 咗啲旅行團嘅時候咧，我哋去咗一啲嘅外島啦，咁我自己嘅體驗咧就真係完全唔同，咁當然時間上就真係幾短下，咁同埋即係嗰啲要另外再俾錢啦。咁所以就要睇下自己個玩法究竟係想要
玩邊一樣嘢。咁同埋即係其實最主要咧，即係如果你話去蘇梅島，你真係想要玩水上活動或者係潛水嘅話咧，咁其實都要揀啱翻個季節嘅。咁因為我哋去嘅時候其實都係11月啦。咁而蘇梅島嗰個嘅落雨嘅季節咧，其實同翻曼谷咧係唔一樣嘅，因為曼谷其實我哋講緊係年中嗰啲時間啦，6、7月就真係已經係非常之冚冚聲落好多雨啦。咁而蘇梅島個落雨嘅 season 啦，咁其實就係呢一個嘅9月去到11月啦，咁就真係嗰陣時係最多雨嘅。咁而所以喺嗰段時間咧，你話要去潛水啦，玩一啲嘅水上活動咧，其實真係幾難嘅。另外就其實如果你話係真係要唔要喺上面去租車，其實我真係非常之建議你去自己租車去玩嘅，因為如果你話你唔去自己揸車嘅話，其實你嗰個活動範圍咧就局限咗好多，咁令到你成個嘅體驗咧，其實就會係個範圍就少咗好多。咁所以我自己建議其實都要去揸車嘅。咁大家睇呢條片咧，其實都用咗我諗差唔多20分鐘啦，計埋我前後講嘢嘅話。咁但係我自己用咗超長嘅時間去剪嘅。咁不過就我諗下一年我應該就唔會再做呢一啲嘅節目㗎啦，因為剪個過程真係好長好辛苦，尤其而家啲 view 數咧即係勁低啦。咁所以就如果真係大家係中意睇呢片，我都先多謝大家先。咁但係可能下一年我會用其他嘅形式去拍一啲嘅 YouTube 嘅影片。咁希望大家依然可以繼續去支持，咁都會中意我嘅影片。係啦，咁2023年都就嚟過啦。咁希望大家有一個開心，同埋真係可以快啲去到泰國居住啊，或者真係過嚟玩嘅。咁其實都祝你哋可以快啲完成到呢件事。今次係咁多先啦，咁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來年2024繼續見，拜拜。